睇個二手別墅盤啦，雅居樂嘅，但係呢個位置咧係中山火炬開發區張家邊嘅位置。呢個位置咧配套係好方便嘅，即係你步行出去有商業街有嘢食嘅，上高速快線都好方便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別墅嘅外觀啦，都唔會顯得好老，係雅居樂嘅一個聯排別墅。呢個係二手放盤㗎，大裝修，業主放盤嘅大裝修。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停車庫嚟嘅，你可以泊一架車喺度係 OK 嘅，甚至咧我哋平時翻屋企步行翻去係行呢度嘅。當然如果咩嘅話，我哋都可以響呢度翻去都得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上去感受下呢個別墅咧有咩特別之處啊？咁啊樓梯上嚟咧，步步高升嘅感覺越嚟越有。地面咧有3層半嘅，地下咧仲有1層嘅，相當於大概4層半。呢個位置咧相當於一個入戶花園咁樣啦。第時有需要嘅話，我覺得咧呢度搭個陽光棚，即係搭個玻璃房咁樣嘅感覺咧，就唔使淋雨落嚟啦。別墅嘅1樓位置餐客廳可以感受到咧，其實都幾闊綽嘅。咁以前呢間別墅嘅屋主咧人口比較多，所以放咗一張大台，仲有半開放式嘅廚房，係好闊綽嘅。你一家人3、5個人一齊煮飯係 OK 嘅。咁啊呢間別墅咧，其實咧就求其執咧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。因為基本上咧佢一啲嘢咧係好新淨嘅，唔使要太大個改動。咁啊中空大客廳啦，成6米幾高嘅，加上呢啲落地大玻璃咧，光線充足啲。咁啊前面咧有個小院子嘅，咁你可以種花啊，搞下啲嘢啊 ，BBQ 啊係 OK 嘅。我覺得用起身咧該有嘅都有齊晒。咁啊，我個人咧睇咗呢間別墅咧，佢整體嘅裝修咧都唔會話算得好老土，係 OK 嘅。咁啊，有啲人咧可能唔太中意啲風格，其實改下呢啲顏色啊，自己買翻啲家私啊，搭配翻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有空調，係冷氣機嚟嘅。咁啊，放得落雙門大冰箱啦，呢啲咁闊嘅位置係咪？呢度有採光，推開咧就 OK 噶啦。呢邊係有洗手間嘅。咁平時上嘅廁所係 OK 嘅，呢個1樓咧大致係咁樣。咁我哋睇下負1。咁呢個位置咧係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叫張家邊嘅位置，係雅居樂博隻山。咁呢個盤咧喺早期啊喺香港打盤嘅時候咧，咁啊翻到中山火炬呢邊咁樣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會客嘅位置，第時睇翻你點樣去用啦。呢邊做咗一個茶室，我覺得幾別緻嘅。其實從裝修風格裏面咧就可以感受到呢個業主係邊度人啦。OK， 呢度咧就係啱先我哋喺1樓望落去嗰個花園仔嚟嘅嚇。咁啊，第時咧你種花啊，放下啲嘢啊，或者養啲貓貓狗狗啊，係 OK 嘅。你睇嗰度都有隻貓幾得意。OK， 我哋負1咧，我哋就唔過多睇啦。如果有啲需要補充嘅，到時可以再問翻我。呢度都有個雜物間嘅。到時咧自己改設下或者整翻 K 房咧都可以嘅。1樓咧，因為以前人口比較多啊，咁呢度咧做咗一間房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啱先出去嗰位置咧係我哋車庫嗰位置，即係第時睇翻你點去用啦。OK， 裡面係有沖涼房、有雜物間嘅，即係有沖涼房嘅。咁負1層基本上睇完啦。我哋睇下2樓個房同埋3樓嘅主人房。咁呢個別墅咧，我個人覺得咧，如果你唔想使費咁多，又懶得裝修嘅，咁啊呢間別墅啦，都可能會啱你嘅。當然，蘿蔔青菜咧各有所愛。咁我依家同你講，啲別墅太 cheap 啦，或者咩啊，唔係好啱啊。即係有啲人咧，佢追求得比較高，咁每個人嘅使費、家庭環境唔一樣，所以接受嘅程度唔一樣，所以唔可以一概而論，係咪？咁啱嘅，你喺評論區留言俾我，有興趣睇資料。如果唔啱嘅，你亦可以留言俾我，唔啱。咁啊，到時我睇到嘅話，或者你有你嘅需要個情況留言俾我，我到時再拍翻俾大家。呢個係中空望落去嘅感覺。中空過嚟咧係做咗2間房嘅，可以感受下啲房間。其中1間房，再過嚟咧另外1間房。有洗手間嘅，咁2樓大致上係咁樣。佢呢間別墅咧係冇做電梯嘅，咁第時如果有需要做電梯點算咧？我哋可以喺側邊花園嗰度裝個電梯直上就得噶啦。呢邊咧就係主人房透間嘅設計，我覺得幾闊綽嘅。
因為你擺得落好多你嘅衣服㗎啦，到時自己裝翻一啲木櫃，呢個床啦，落地大玻璃啦，呢度其實咧仲可以做埋衣帽間嘅。裏面咧有一個大嘅洗手間，大致上嘅主人房就咁樣啦。出邊咧主人房仲有個露台仔。呢個露台咧有咩好處咧？第時兩公婆一齊晚黑食嘢或者瞓覺前咧，攞個凳出嚟坐下，欣賞下日出日落咧，我覺得好舒服嘅。咁啊，上邊咧就係有一個露台添嘅，都好大下嘅。我放個片頭俾大家睇下。咁如果話想了解別墅嘅，咁大家如果話有想了解別墅嘅，無論你係中山又好、珠海又好、江門又好，我可以根據你嘅需求安排每一套別墅俾大家睇，亦可以喺我哋啲片裏面留言俾我。我興趣咩盤或者興趣咩價位，方便再拍多啲，咁都可以嘅。咁我睇到之後呢，我可以根據你嘅需求，即係你嘅興趣，再去揾一啲盤拍俾大家睇，都 OK。別墅有200萬嘅中山嘅話，貴嘅話幾千萬都有，所以咧平有平盤，貴有貴盤，所以睇翻你嘅情況。OK， 如果話我哋依家睇嘅火炬開發區唔啱你嘅，咁我哋可以睇翻你啱嘅位置，可以留言俾我，話中山或者坦洲、三鄉咁留言俾我，我睇到嘅話，我會覆大家，或者到時根據你嘅評論，即係大家嘅評論有幾多，我就拍翻邊度嘅位置都 OK 嘅。我哋中山一手、二手、新樓、二手樓、大裝修、唔大裝修都有，冇問題嘅。包括珠海啊，咁啊睇樓咧，我哋係有安排車接送嘅。咁手續咧，我哋從你睇樓到你交樓收屋入住，我哋都可以安排好手續啦、辦證啦、裝修啦，都冇問題嘅，一條龍服務。唔該晒大家，點個讚。